本节目内容纯属个人意见，与本台立场无关。大家好，欢迎嚟麦田圈，我系 Jack， 我系 Martin， 我系嘉欣，我系 Terry， 我系 Wing Wing。系啦，我哋今集好齐人啊，即系难得齐晒喺度啊，除咗系子华，系啦，咁同埋今集咧系我哋今年嘅第一集嘅节目啦，出街嘅，即系2023年嘅第一集啦，已经系去到第四季啦。我想讲我哋嘅节目系踏入第四个年头啊，完全唔觉咯，系真系完全唔觉。咁所以咧就睇下我哋陪伴咗我哋四季嘅听众们啦，即系我哋新一年到底有啲咩趣事发生啊？继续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就系咁啊。咁咧提大家先，记得 follow 翻我哋 IG 先。我见到头先间路啤咗我一阵，我冇啊。OK， 提大家 follow 咗我哋 IG 先，我哋 IG account 系 hkcrop.radio。系啦，同埋如果你中意呢集嘅话咧，可以选择去 Buy Me a Coffee 度请我哋主持们诶饮杯嘢啦，同埋或者可以留翻个五星评分俾我哋嘅节目啦。咁问下大家先，今个星期有冇啲咩趣事发生啊？你哋我分享先啦。讲起趣事咧，咁因为出街嘅时候咧，如无意外，大家听紧呢一集系一月第一个礼拜啊嘛。咁但系我哋录音嘅时候咧，就系12月中左右嘅。咁咧就咁啱咧，前几日咧咪宣布咗唔使用嗰个嘟码嘅咁样嘅，系啊。咁跟住之后咧，咁嗰一日讲完唔使嘟码。另一日嘅朝早咧，咁我朝早出门口嘅时候咧，就个人唔知点解咧，就觉得哇，人生好似 free 咗咁样啦，即系直情系落到楼下嘅时候啦，都唔觉得有问题嘅。搭 lift 咧，你知朝头早嗰啲咧，8点零嗰啲 lift 咧，好多人噶嘛，我唔觉得有问题，我斋企喺度啦，咁样啦，咁我揿下电话啊，我听下自己 podcast 啊，咁样啦，我又唔觉得人哋有异样望住我，唔知点解。到我咧真系行出咗 lift 之后咧，跟住咧楼下个管理员嗌住我，喂，靓仔，等等先咁样啦，跟住我就唔知咩事啦。咁我就即系另外问啊，做咩事啊？咁样佢话唔使嘟码咋，但系要戴口罩噶。跟住我先意识到原来自己系冇戴口罩啊！即系我以为乜都唔使啊嗰日。你成日都以为系咯。成日活喺自己嘅世界，真系好多次都唔戴。跟住之后我就谂，唉，好啦，咁我搭翻啲翻屋企啦。跟住佢话，唉，唔使，啊，俾过你咁样啦。咁我就攞咗个口罩就走咁样咯。即系呢个就系佢即刻除俾你啊！唔系黐线啦，哇，大佬讲到咁样，笑死，做乜攞人哋个？即刻除俾我。但系反而呢个礼拜多咗好多 friend 中。哦，系啊，我都多咗 friend 中啊，仲要好心塞嘅嗰个。系啊，系平时系好浅噶嘛，见啲 friend 我前中嗰啲。上个礼拜咧去补习屋企。他在我面前检查跟住中了。吓我咪走咯。好刺激嗰啲题。咁跟住呢跟住我就去咗美容院。咁你你有冇讲啦。你有冇检查啊咁你。我唔使㗎多过两个钟嗰啲先系。OK 我有检查嘅我冇事嘅。我係返屋企先检嘅不过。哦。总之我而家冇事啦。信你。OK, 你都冇唔信㗎啦。唔好理佢啊唔好理佢。係。好喂返嚟今日个题我哋。喂今日讲目标不如呢因为我哋讲呢好多时候呢完成唔到目标同埋半途而废目标。因为新年咧，好多时候咧，我哋咧都会懒系嗰啲定下下一年目标系乜嘢咁样啦，热血啊、志气啊咁样嗰啲噶嘛。咁但系咧，九成都系做唔到嘅。咁所以问下大家先，你哋过去呢一年啊，或者呢段期间有冇啲咩目标系本身定咗，但系基本上系完全实行唔到嘅咧？好多噶，讲分享一下，抛砖引玉啊！我觉得全世界所有女人嘅目标都系减肥，但系唔会做到九成，同埋睇书咯。诶，关唔关女人事嘅先？睇书啊！即系睇书系之后间开咗嘅，定系全世界都要拍？Sorry， 男女 ，OK， 都系睇书。你哋有冇呢啲目标啊？今年或者上年？我年头嗰阵时想自己今年可以操 fit 啲咯。哦，我有印象啊，系啊，做运动啊嘛，系真系 fit 咗嘅。系啊系啊，跟住我就系嗱，点解我会无啦想操 fit 啲咧？就是、因为我想今年夏天 fit 啲，咁然后我 fit 咗夏天，我就冇再 keep 落去咯。哦，咁啊，完成目标啦，啱啱就系咁噶啦。即系我就系谂翻转头，我都完成咗目标咯。但系就唔系今年咯，就是、夏天 fit 啲咯变咗。咁你嚟紧个夏天都系有系啦系啦，即系我又会系每年夏天，主要我一觉得一要俾人睇嘅时候，就要系最好嘅嘢。哦，系唔使俾人睇就我嘅嘢咯。系啊，即系本质。系跟住同埋我以往每年生日都会大搞噶嘛，跟住但系上年同埋前年咧，因为疫情啦，所以就唔算点样搞，即系净系去咗露营。系跟住我本身今年年头咧就觉得，如果年尾即系叫放宽翻咧，我想喺南桂坊开张台叫啲 friend 嚟玩。哦，但系点知到最后就冇咯。系因为我觉得未系好满意啊。10月16号嗰阵时都仲系2点钟，跟住点知过咗冇耐就开到变4点钟，咁所以唔系一个好啱嘅 timing， 我就冇做到，都系一个遗憾嚟，我觉得。
咁又变咗下年。可唔可以问多少 details？ 佢开张台通常系几多钱起跳嘅咧？10,000蚊起跳咯。跟住唔同 club 唔同位又再唔同。我想问通常系几多个人一齐噶？其实睇你自己嘅啫，即系你可以一个人10,000又得，或者你住5个人10,000都得嘅。系咁，但系即系睇个位咯。如果你要系玩得最 high 最好嘅 club 最靓嘅位，咁可能40,000零蚊咁样咯。咁但系如果系自己生日就人哋夹嘅，我系想我自己抌钱出去咯，赢一铺啊嘛，即系。即系总之就系会我生日啲咁。乜嘢玩咯？同埋點講咧？以前成日都係即係會今晚落去蒲，跟住可能大家都係會俾咗入場費入去裏面喺度，唔知做咩行嚟行去度摁咁樣咧。咁而家叫有個目的地嘛，即係我哋自己有個基地可以喺呢度。哦，咁然後就想今年完成呢個目標嘅，係咁，但係就做唔到咯。最後係咯，主要我覺得點解我會想即係去開張台咧，就係純粹係叫滿足以前自己啲幻想啫嘛。咁我覺得而家又唔係做唔到，咁做到咪做咯。但係如果你話喺一個唔 perfect 嘅 timing 去做，我覺得好似即係唔夠位咯。哦，有啲無謂。我講起咧目標咧，我有個小目標咧，係即係呢一年從來冇完成過嘅，就係我想去揼骨啊！斜嗰啲，唔系傻嘅，我都讲唔到落去啦，讲乜都唔啱啦，即刻搞到听众真系以为系真啊，唔系想揼骨啊，即系咧成日觉得身体好酸软啊，好唔舒服啊咁样嗰啲咧，同埋咧想去嗰啲咧拍骨嗰啲，即系虽然未必系好噶，但系成日想去嗰啲咧，唔知俾人一下 lock， 跟住之后咧就哇成个人高咗几 cm 嗰啲啊，你惊唔惊？我可以帮你喎。哇，好似有啲惊喎，系咯，我想问你惊唔惊啊？你系有学过嘅，你想要拍嗰下嘛？我可以帮你条腰拍咯。嗱，我想讲咧，我好幸福噶，我真系呢方面，我有个一齐做嘢嘅 partner 啦，佢系屋企三代祖传做拍骨嘅，哇，系啊。然后佢平时就系佢间唔中要翻即系诊所咁，即系嗰啲地方啦。佢老豆个堂口啦，佢间唔中要翻去帮拖嘅。咁但系佢自己就冇做嘅，但系佢就识咯，因为由细到大俾人训练出嚟，即系佢阿哥而家就系个堂主，佢老豆。就是上任堂主咁样啦，我一攰就要揾佢拍噶，即系话喂喂帮手帮手，跟住佢就好嚟啊咁样。然后佢又系唔会 say no 噶，系佢系双鱼座嘅男仔嚟，佢喺呢件事上揾到满足感啊。因为佢本身对你都我哋有啲倾慕，唔系我哋任何一个人叫佢拍佢都 OK 噶。哇，系啊，跟住即系佢都系笑笑口咁样咯，即系嗰啲咩得啦得啦，嘿得啦得啦，冇问题啦。佢有冇阿妹嗰啲啊？佢有个哥咯。O、okay. K， 即系佢得佢两兄弟同埋我同埋佢老豆咯。唔系啊，你考虑下啦，我帮你拍啊。我想真系劲爽啊！我求下你啊，我拍。譬如咧，佢拍亲我咧，我都系劲大声嘅。即系譬如而家我哋张台咪呢个距离嘅，你喺我哋对面啊。如果佢喺我后面拍紧我咧，你哋会听到噶啦，咁样劲大声。因为我成日睇呢啲片啊，我觉得好治愈啊，真系啊，我自己都觉得好治愈。系啊，好似会即系所有嘢咬翻正咁样啊。我有问过佢嘅，我话其实咁样成日拍咪唔好，同埋我下下都咁大声，其实咪唔好。好，佢话咩？拍翻系将你本身嗰个骨歪咗，矫正翻去原本嗰个位。咁然后因为拍呢下咧，其实某程度有一瞬间骨肉分离噶嘛。佢话呢样嘢咧就会令到你嗰个筋咧肿一两日嘅，系咁。但系过咗呢两日之后咧，佢就会系翻一个正确嘅位咯。系啊，咁所以佢话其实系正常嘅。同埋点解我会咁大声咧？纯粹系我自己骨骼问题。佢话就唔系个个都咁大声，同埋大细声同你健康系冇乜关系。关唔关？可能你本身钙质系缺乏啲事。佢话系每个人个身体结构又讲佢牙，佢啲牙系吧？即系可能佢话我同你条颈可能喺佢个手里面个感觉都系拍同一个程度啦，但系我啲骨可能硬啲嘅就大声啲咯，系、你就冇咁大声，但系其实一样咯。佢个堂口系难唔难 book 噶？其实唔难 book 噶，正常做紧生意咁样啦。堂口好似、我唔知点样形容佢嗰间嘢啊，诊所会唔会？诊所系咯，我头先咪诊所咯，所以堂口咪好正咯。我就因为咧佢系咧手一掂到我个膊头，捻两年咧就可以话到我近期嘅问题嘅。佢话咩会左边攰啲，骨火喎、咩右边系啊嗰啲，跟住呢期饮冻嘢，即系跟住呢期饮冻嘢都摸到，跟住然之后佢又会话咩咁佢知你好多秘密噶咯，问题几好咁样嗰啲咯。即系总之我每一日见到佢，我就会搵佢帮我搞一搞，但系我又唔系每天嘅，即系可能一个礼拜一两镬咁样咯，都系好爽嘅，好幸福啊！有呢啲 partner 真系超正。呢、这个就是呢一年成日都想去做咯，因为咧揾嚟揾去咧都揾唔到一啲咧叫做好似安全嘅地方啊。因为咧我唔知道上网睇成日有啲咩拍拍啊、颈椎移位啊、又成啊咁样嗰啲噶嘛，咁好恐怖啊！我真系超级惊。咁但系又好似心思思想揾啲正正经经嘅去试一次咁样咯。佢系真系 partner， 哇！食呢个字，好笑。Your partner， 你知唔知嗰啲明星咪有嗰啲歌迷会嘅？你知唔知陈展鹏个歌迷会叫咩？
哦，有陈展鹏都有，系咯，你边个歌名叫咩名？陈展鹏，俾我谂下先。嗱，即系譬如诶，我知 Pancake 唔系嗱 ，Mira 嗰啲 fans 咪叫镜粉嘅，系麻雀英鹏。你哋估我开估，好啦，好笑。孔雀，但点解你会知先？等先，好想知点解你会知。我个 friend post story 咯，哦，系喺嗰啲咩食字嗰啲 IG 啊。我觉得 Pancake 呢个性质啊，系咪动物？系动物嘅。马英鸡仔，我开估啊，好啦，好笑，叫好朋友。哦。花田有冇帮你点啲老友记？老友记啊，系啊，仲要两地好朋友，好呕心啊！系啊，即系你佢住 TVB 啊嘛，即系佢好多内地粉丝啊嘛，真系好呕心啊！朋友，喂，但系我想讲，我今年我系按咗我人生第一次脚咯。吓，你未按过脚？我从来未试过按脚咯，因为我成日揼骨啊，即系揼骨可以按脚咁。正定邪先？正嘅 ，OK， 系啊，系咪反应好快？有冇听过一句说话叫做咩啊？只要你俾得起钱，邪不能胜正咁样，正都可以变邪啊！入部骨都系邪骨，即系只要你俾得起钱系 OK 啊。所以我成日去揼骨咧，其实可以按脚嘅。咁但系你揼骨就揼骨啦，你唔会啦啦加按脚啊。所以我就唔记得咗，原来我自己未按过脚咯。点知嗰日突然间食下饭咧 ，lunch 嚟嘅，个 friend 无啦啦话咩？做咩搞？个都冇嘢搞嘅，佢不如按脚，跟住我嗰下叮一声，觉得咦，可以真系未试过喎，咁样，跟住就唔知点样行两步就带咗我嗰啲街边咧，佢就揾牌咯，吓、啊，直接揾脚板啊，咁好污糟，唔污糟喎又，揾脚板，跟住然之后就见到只脚板，佢话我呢间咯，冇笑哈哈啊，咁样冇笑哈哈嘅，跟住然之后就一嘢上去就敲门咯。跟住敲门入到去里面就啲阿姨咁样，喂，你咩做啲咩啊？咁样跟住就好正常，好自然喎，成系一坐低咁啊，除鞋啊，我除鞋，跟住又浸脚咁样，即系点讲咧？我想象中嘅我脚唔系咁嘅，唔系，即系我想象唔到件事系咁样咯。吓，但系原来对好多人嚟讲好正常。后屘我同翻啲 friend 讲咧，原来有好多人都有呢个习惯，按脚系啊，即系可能每个礼拜会按一两镬咁样。哦，跟住因为我不断去问下啲人啊嘛，我哋又发现原来我有 friend 有开按脚铺，按脚铺喎。系啊，即系原来开我嘅铺都好正常。系你试下咧，搵次咧上去嗰啲咧陌生嗰啲咧坐上，然之后咧佢话：喂，做咩啊？照旧啊？睇下佢俾咩服务你啊嘛。但我都系几得意喎，因为咧我按紧啦，即系我同我两个 friend， 咁两个阿姨嚟嘅，咁又有个阿姨咧就应该翻工啊，跟然之后就一夜好烽火咁，一夜就嘭一夜就开门冲入嚟，好明显系啱啱起身嘅，即系个头又好乱啊，啲衫又唔知点样咁样咧，喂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咁样，跟然之后嗰两个阿姨就话咩，诶 OK OK 唔紧要，你慢慢咁，跟住点讲咧，又摆得个买餸袋，跟住又成即系成事好日常啊，跟住我又问佢哋话，其实你哋按脚即系叫做搵多唔多啊，佢话冇，你咪当一个按一个百零两百嚿水咯，咁样咁即系对嗰啲阿姨嚟讲，其实就系可能个老公翻工，个仔翻学，买完餸过嚟按几个，赚啲外快翻屋企。原来好正常嗰啲行嘢，系即系冇我当初谂到嗰啲咩按脚嗰啲，我当初觉得就算谂乜嘢咧，即系就算我觉得系正按脚都好咧，我以前觉得系好似 bicycle 嗰啲咁啊，即系点讲咧？即系有故事嘅人，系啦系，我觉得系你好地地唔会按脚咯，咁样咯，但系原来唔系咯，原来系好地地可以做按脚噶。不如我哋揾次去按，同埋真系唔贵喎。原来系百零蚊，好啊好啊，即系两嚿水内就可以按嘅咯，粒钟咁样。系咯，冇我纯粹讲话，我揼骨系其实今年其实几想，即系一阵间帮你啊，拍一次唔好啦，揼骨同拍骨唔同，完全唔同。即系两样嘢我都想试下，因为唔敢试啊，我一直以嚟都过唔到自己嗰个叫做咩？但系揼骨心理关口啊，即系以前会同啲朋友翻大陆揼骨噶嘛，咁但系而家即系你唔会翻去啦。系咁喺香港咧，我又唔想去啲好细嗰啲骨墙。即系又系我嗰个感觉啦，你明唔明？骨墙呢个字好似系啊系啊，即系又系嗰啲感觉咯，系差嘅，系觉得好似喂好地地唔会去骨墙咯，咁样即系有啲感觉。咁然后嗰日个 friend 又同我讲话，我咁你去大肠咪得咯。跟住我就觉得大肠，香港有啲大骨墙嘅咩？原来有喎，咩尖沙咀嗰边有啲咩东方中泉咁样，温莎水疗啊，温莎水疗，即系总之大大间咁样嘅。跟住我就问佢正定邪啊？即系佢话唉，打开门做生意，你要乜都有噶啦。即系佢话睇你要唔要咯。咁最后我系去咗揼嘅，系咁咪正咯。咁我问佢，我话唔邪得唔得噶？佢话你唔俾钱得唔得啊？佢话你唔俾钱唔会无啦啦有人邪你嘅，除非你好靓仔。跟住之后我咁啊系咁样咯，咁咪去揼咗啦。你有道理，我有同个阿姨倾偈，即系有揼啊嘛，咁我咪聊佢倾偈咯。跟住佢话其实基本上香港骨场嗰啲阿姨都系大陆骨场嗰啲阿姨嚟。
你明唔明白我讲咩？我唔即系同一堆人嚟嘅，就系佢哋系，即系佢哋喺大陆诶，跨境执咪落嚟香港揼，系啊，然后可能佢住香港咧，落嚟香港揼咯，咁然后佢翻嗰边，咁咪喺嗰边揼咯，即系其实佢 freelancer 嚟嘅，佢哋系，即系总之就系有 job call 啊咁样咯。即系冇话边个骨长啲技师好啲嘅，因为系同一堆人嚟嘅，即系佢哋会走嚟走去咯。即系嗰啲大公司嗰啲亚太区行政总裁成日要飞嚟飞去。点讲咧？好似嗰啲炒散噶嘛。哦，系啊，即系有几个蛇头手下面跟住几个咁样咧。哦，即系总之个蛇头 call 你边度翻工，你就边度翻工咯。所以其实讲起真系好想揼啊。系啊，系啊，真系好想揼啊。因为其实对我嚟讲咧，身体健康咧系一个目标嚟嘅，每年都即系唔知系咪年纪大咗啦，即系会开始 feel 到自己咧。一到冬天咧，手腳冰冷啊，即係難以入睡啊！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呢啲經歷啊？咁、但係你就會想啊，好似會唔會係要養生啲啊咁樣啊，對自己身體好啲啊咁樣咯、我早兩日去咗睇中醫，啊唔係早兩日㗎，早一個禮拜，因為我發覺自己真係好怕凍，廿度嘅時候我已經話哇真係好凍，好有病啊！跟住一到15度嘅時候，我同啲 friend 講話：哇，唔得，我攞羽絨。我死噶啦，真係死噶啦！跟住有啲 friend 同我講咩？會下個禮拜10度啊，出街噶啦！你講堅定講㗎？即係講真定講㗎？即係話堅啊！跟住我住嗰度係特別凍嘅，跟住又低兩度八度，我全副武裝上都搞唔掂，跟住我就覺得唔掂啦，係就由根源搞起，跟住係我嘛。哦，跟住我就去補一補啦，諗住即係正氣啲。係啊係，然後我就去睇中醫，然後連飲咗三劑藥咯。跟住我覺得佢真係暖咗個人。不過咧，睇中醫真係要小心啲啦，因為咧。我之前咧，我媽去即係都係啲正牌嘅中藥嘅藥房啦，跟住就即係攞咗啲藥攞嚟調理身體啦。之後咧，佢就開始唔知道個肝有事定唔知點樣，但係應該係即係草藥中毒咁上下嘅嘢。係癲。係啊，但係嗰間嘢已經係商場入邊嘅藥房。咩中醫有嗰啲咩水銀入藥噶嘛？我唔知道啊，總之我都好恐怖啊。其實中藥係好剛烈噶，呢個係另外一個話題嚟。即係你諗下，中藥可以落仔喎。哦，系啊，即系其实佢系可以做到任何嘢，所以啲人成日话咩中药冇咁快见效，其实唔系咯，纯粹系佢想慢慢见效咯。如果佢想即刻见效嘅时候都做到。落仔我都觉得好恐怖，饮中药落仔我听到都觉得很。其实系点讲咧？即系中医做到嘅，西医其实都做到咯，西医做到嘅中医都做到，纯粹佢哋方法唔同。你有冇试过饮中药落仔咧？大家你觉得咧？系未试过落仔咯，咪好奇问下啊嘛。即系如果有啲咁好嘅方法，唔使佢加嚿会卜啊嘛，系咪先？但我觉得好恐怖、即系有嗱，我完全冇。但我如果我就咁想象，即系觉得两个都好恐怖啦。即系总之落仔都恐怖啦。但系你饮药系可以令到你落仔，你点样经历咧？即系你即系屙翻出嚟啊！总之系一剂好寒好寒嘅药咯，跟住然之后你就会自然流产咯，即系你会好痛好痛好痛，痛完之后就会变咗一大堆好浓嘅血水，即系劲多 M 咁样流出嚟。我觉得我唔想。不过新年又留你讲，喜庆啊！我哋嘅目标都系向翻正面发展啊，目标啊，系目标啊，目标系咩？咁你哋以前细个咧，会唔会每年都定啲咩特别目标俾自己嘅？有啊。我而家唔系以前细个，我每一年都要定立一个目标，就系我要成为全屋企最高嘅人。但系呢个系成咗未啊？呢个系梦想嚟，我仲系全屋企最矮嗰个咯。OK， 嗱，我已经有饮奶啦，同埋我有跳绳咯，好用噶啦。其实你都大个噶，我有拉筋咯，同埋冇用，所以我就会得闲就会同我妈咪度高，即系我妈咧喺度 hea 我，跟住之后就话系，好似真系高咗喎，得啦得啦，你最高啦咁样咯。你有冇发觉近呢三年你都冇任何进展啊？唔系啊，我真系高咗啊，佢系近呢十年。唔系啊，我中学毕业先开始高噶。哇，你本身好矮啊！系啊，我本身好矮啊，真系。其他人咧，其他人冇啲咩目标？我觉得佢都讲得几啱啊，即系咧，其实有啲系梦想，有啲系目标咯。即系高呢个系你嘅梦想咯，你应该搞翻清楚。OK， 好。唔系超越咗梦想噶啦，其实都已经。梦想，梦想。高真系，如果真系下下都可以目标系高，其实呢个世界冇有矮嘅人。但我唔系讲好多啫，我想高翻三四。我都想啦，其实老实讲，其实我都想，系咯，有边个唔想啊？但呢个唔会系我嘅目标咯。你打沉咗佢咯，但系唔系啊，唔系啊。你今年想高几多 cm 啊？今年唔高啊，算啦。咪即系嚟紧呢一年二三年我唔高啦。喂，做紧啲乜嘢？呢个名变咗儿童台等阵。喂，我想讲咧，有个密友咧，佢咧嘅投稿咧系话咧年头话要减肥，结果出咗铺。
我哋又唔中意行街，一出街就系食，而家仲肥咗旧年咁样。冇所谓啦，我都系咯，我几劲，开心咪得咯。因为好多女仔其实佢减肥目标就系出铺啊嘛，系咪先？但系佢系未减肥嘅状态底下已经搞得掂咯，咁所以佢都可能本身都唔系好肥咯。我谂下未减肥都沟到仔啦，系咯系咯，咁所以都系咯，唔使减啊。因为我你减肥为有啲咩？我年头目标减肥，但我而家已经系着 S 码啦。收皮。欺骗咗自己，我由 XL 变咗 S 码啦。你唔系即系喺度倾紧半途而废嘅，但系喺好多人眼中，我都是一个半途而废嘅人嚟嘅。但系我心里面又唔系咁谂，因为打机咧，我唔知道你有冇见过啲技能树噶嘛？即系譬如我当而家可能我练咗半个钟，咁我就 level one 啦。咁然后我就摆低佢噶咯。然后可能我又去咗练其他嘢。咁但系其实嗰个 level one 一路都喺度噶嘛。咁我唔会话我自己放弃咗呢样嘢咯。即系好似啱啱间学咗好多乐器咁样，其实你全部都学过噶嘛。所以你其实基本上你当初摆嗰个落去嘅时间，你而家都真系仲袋紧喺一个袋度咯。所以某程度上我都未放弃。睇你熟练程度几高啊？系啊，即系其实睇你有冇选择再摆时间落去啫嘛。咁但系十年前摆过，十年后摆翻都系喺同一个兜里面。所以我又唔系噶，好似听过话，即系如果你学咗一样嘢或者听咗一堂书，跟住唔知隔十日啊之后先再攞翻出嚟嘅话，其实你基本上就等于同冇听过冇分别咯。但你会有个概念啊嘛，睇下每一次理解嘅深度有几高咯，系啊，因为好多时候，譬如就系话咧，佢讲嗰个咧就系唔知咧，其实唔使去到十日噶，好似话咧第一个钟头咧就已经跌入咗第一个个记忆衰退周期噶啦，所以其实咧就已经少咗好多个 percent， 系啊，学完一样嘢嗰头一个钟头落去，你已经冇咗，可能冇咗六七成噶啦。咁啊，你又唔系要间间讲嗰种集中即刻考晒八级出嚟嗰种人啊嘛，即系如果你真系 enjoy 落去嗰样嘢度，咁唔一定要记忆记得噶，好似踩单车咁样咯，咁踩单车就真系学。极都即系唔使点学噶咯，我冇学过踩单车，你有冇学过踩單車？即系好似 wakeboard 咁样咧 ，wakeboard 头一两次都起唔到水，跟住到第三次其实我都唔系好记得第一两次做过啲乜，咁但系第三次就真系起到水。咁样讲咧，我突然间发觉我好认真去学嘅嘢咧，大部分都失败，但系咧冇学过嘅嘢咧，大部分都就上咗手。系咪无心插柳柳成荫？系啊，即系我细个嘅时候咧，要学跳舞啦，我完全跳唔到，手脚唔协调咁样啦。跟住咧，運動方面淨係學過游水，而我最廢嘅運動應該就係游水咯。唔知點解游極都唔好游到咁樣啦。但係咧，譬如你話溜冰咁樣咧，我係一踩上去咧就架下架下咁樣行到，下下就已經溜到咯，係完全冇學過啦，突然之間就識咗。跟住或者打拳咁樣啦，我完全唔係諗住以一個學成嘅心態去學啦，純粹諗住揈下手手腳腳。但係點樣為之學成啊？即係打得贏，唔係即係你譬如啱啱講話目標咁樣，即係學一套拳唔係我嘅目標咯，純粹諗住過去揈下，但係又意外地會學得好快咁樣咯。所以咧，我係所有上堂去學啦，或者係好正式啦，或者係一個目標啦，我講咗哦，我呢個時間之內咧，我要學識乜乜乜咧，我多數都做唔到。我覺得。有時咧，啲目標咧係唔係終極咯？目標唔係終極目標啊，佢只係一個過程啊。即係譬如咧，我有一段時間可能會同自己講啊，今日咧要飲到幾多支大水咁樣，跟住飲飲下已經變咗個習慣咯。我根本就唔需要再去量佢，我都已經飲夠啦。咁其實就冇咗呢一個繼續實踐個目標嘅需要。咁而家就算我譬如我一日飲唔到兩支都好啦，咁我已經可能飲咗支半，即係不知不覺地飲咗足夠嘅水啦。咁其實就已經唔需要再有呢一個目標去限。我覺得有時定目標係一個動作嚟嘅，即係佢琴晚咯，即係譬如你嚟緊係因為想飲多啲水，所以你就定點嘅飲幾支大水。咁但其实唔一定系要去到嗰个数量咯，而系你又去饮水呢件事就 O K。系因为我系成日都有嗰啲咩今天的我打到昨天的我，系，我觉得好都应该噶，但我觉得系啱噶，系啊，即系啲人成日都话，屌你琴日讲完都今日又唔系噶啦，即系唔是快乐，一时一样系咁噶啦。我觉得呢个世界上要改变噶嘛，只有蠢人先一成不变嘅，系啊，所以我系好 O K with that 噶，我觉得。同埋就系你冇理由俾一个未成熟嘅自己去决定晒你嘅将来做咩。嗯，都好好啊呢个说话。本周金句啊，多谢 Promo， 多谢 Promo， 多谢，好好啊呢句说话真系，尤其我哋成日咧好早早就下晒决定啊，为自己人生，好蠢啊，我觉得呢件事，因为你一真系要行出嚟，你先知道其实你自己应该点行。系咯，我同埋我觉得咧，譬如咧有阵时咧，我自己有一啲小目标嘅，即系嗰啲目标就系譬如点样优雅地生活啊，即系呢个系我对我嚟讲系小目标，但系咧好难啊，即系咧有阵时咧每日出门口咧，好似想自己咧。
執整多啲啊，或者令到自己咧出門口之前咧已經話俾人知啊，我今日嘅談吐要好紳士嘅。你有啲咁樣嘅目標？我有㗎，我有㗎，每日都會㗎。我對住發鏡， okay. 我今日要紳士。我最多出門口嘅目標就係、是、我今日搭地鐵唔好鬧人咁樣咯。我都係喎，係啊，同埋係同埋唔好遇到啲賤人、啊。我嗰日係特別想做一個有氣質嘅人咧，就係、是、譬如上落車嗰啲咧，一定會有啲人逼嚟逼去，我都會 OK 你先，我會講唔該咯。或者同我司機卡一嚟，係即係我有陣時會有咯，即係呢啲目標就係希望自己每日都過得優雅咯。如果你咁講，我今年都有一個，就係、是、你上網睇咧，天蠍座咧，多數啲人都會係沉默寡言啊嘛。咁但係我就不嬲都唔係一個沉默寡言嘅人嚟。跟住我今年年頭就俾個小目標自己，就係我想慢慢學識變得沉默寡言咯。啊，跟住我希望，我想未來嘅形象就係我會聆聽大於說話咯。呢個係一個成熟嘅過渡嚟嘅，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都真係先講嘢先，尤其你聽我哋節目。我知道我哋净系讲嘢嘅啫，系我哋冇交流过噶，我哋各自各自嘅，我哋各自喺屋企录完之后砌埋条声嘅啫。所以我都觉得系嘅，其实有啲目标咧，未必系一定话叫做要点样去完成或者点样去终结咗个目标咯，而系你每日过成点，其实都系一个好简单，即、就、系、是、定个目标俾自己嘅一个方法咯。系补充多少少咯，我目标本身系2022年唔讲粗口咯，可能做到啦，收咗皮啊，即刻，希望。2023，我趁呢几日谂住叫讲尽佢先咯，希望2023年就唔使再讲。但系其实你谂真啲，真系冇咁嘅必要咧。即系咩意思啊？即系粗口。你见到啲，你见到啲真系真系扑街嘅时候，你好似我上冇咁嘅必要，不如你改啦，就系唔好用一句冇意义嘅粗口咁样。系 ，exactly， 得咯，搞掂，系啦，完成达成咗啦。即系我觉得呢个系叫做我嘅优雅生活嘅字典嘅其中一个方法啦。即系希望自己唔会讲一啲冇意义嘅粗口咯。即系你话哦，我对住某啲，哇，对住啲高咁样，你梗系讲。讲啦，千把斤系点顶先？咁但系个问题就系，我唔会想，譬如我无啦啦，譬如喺街度棘亲自己，哎呀，诶、咁样，我唔想咁样咯。我想嗯棘亲自己，哎呀，哎呀，小心添咁。哎呀，系咯，系啦，即系咁样咯，即系想自己成为一个心目中比较绅士啲嘅自己咯。尤其即系大家如果有听开我听众，由第一季到而家，我已经有一个即系叫做青年人慢慢踏入一个中年嘅时分啦，即系人到黄昏。咧，即系都想系咪有套咩杀出个黄昏嗰啲 friend 啦？有套戏嘅话，谢贤，即系人到黄昏咧，都想自己即系活得比较典雅啲啊，比较温文尔雅啲啊，咁样咯，同埋可以着得落细码嘅衫咯。你完成咗啦呢个目标，系啊，冇错，就系、是、咁。我嗰日都睇咗条片咧，佢话人点解成日做啲嘢会半途而废，即系又或者做做下突然间就唔做咧，就因为你偏离咗自己嗰个 identity 啊。佢话每个人咧去到某个阶段咧，你就会被一个自我肯定自己。即系你会话俾自己听，我系一个咁嘅人咯。咁但系呢样嘢系要 update 嘅，即系如果你好耐都冇 update 嘅话咧，可能你而家已经唔系一个咁嘅人啦，或者你嚟紧已经唔系想做咁嘅人啦。但系你心里面嗰个潜意识都仲系 identity 系我系一个咁嘅人咧。咁当你同呢样嘢越行越远嘅时候咧，就会好远离咗你本身，就令到你觉得自己唔系仲有啲自己想做嘅嘢，咁所以就会打架。于是乎就要不断更新自己 identity 咯。系咯，咁我觉得我上年同今年都的确唔同好多，即系起码咧，我觉得我上年都仲系一个好贪玩嘅人咧。但我今年我发觉自己依家已经唔贪玩咯。以前系我有个，但你啱啱先话想开张台喎，但系唔系嗰种玩嘅感觉，所以佢冇咯，佢冇做到咯。系啦系啦，我想冇做到咯。即系以前我有一个自信嘅莫名嘅自信啦，就系、是、只要我喺一个地方，然后我好投地玩得好开心咧，咁我相信嗰啲人会中意嗰个模样嘅我。咁但系而家问心，俾我去翻一个咁嘅场合嗰度玩啦，你问我系咪中意咧？我发觉，我而家唔中意咯。即系我而家真系中意，可能会大家坐低饮杯嘢，或者煮下私茶，好乜都好，即系倾下偈。我而家中意跌拖多过狂欢啊。咁我嗰阵时问自己一个问题就系、是，我唔中意系咪代表我唔能够？跟住我谂咗劲耐啊，我谂咗成个月咯，即系我觉得我唔中意唔代表我唔能够啊，但系后来我又觉得喂原来唔系，有一样嘢你唔中意，但系你继续做咧，其实有机会真系唔能够，系，跟住我就接受咗咯。呢个我都觉得系几复杂嘅一个位咯，即系譬如我自己啦，我系倾向比较喜欢一个知性啲嘅自己嘅，但系咧我成日咧都要喺唔同嘅场合咧要扮戇鳩啊，定系我其实可能粗口咯又，哦 sorry， 呢个系一个，所以定系我系真戇鳩，即系我成日好矛盾嘅呢啲位，其实即系我觉得当系一个能力咯，都可以。咁讲嘅其实，但系我就即系倾向比较喜欢即系相对地知性嘅自己咯。我头先有讲过就系、是、啊，如果我嗰朝出门口，我希望自己一个温文尔雅嘅人，系一个绅士嘅，我会好开心噶。或者咁讲咯，你当自己系单拼温文尔雅定单拼戇鳩，
咁你系双拼温文尔雅加戇鳩，你得噶个双高好味啊个双拼吓个双拼好味啊吓，我觉得咁样几好啊。即系谂下，如果佢呢头捉住你嘅手，锡咗你手背一啖，然后屈唔系啊，唔系我嘅意思系我嘅意思系都系下一个 step 嚟嘅。唔系你哋谂下，如果阿 Jack 系一个好温文尔雅嘅人，佢完全唔讲笑嘅话咧，其实佢好无聊咯。系啊，哦系啦，有时就系咁啦。系啊，咁所以咪话双拼好啲咯。但系你要充满个张力同矛盾，你先至会有乐趣噶。系啊。嗰啲叫做反差嘛，揾紧嗰个 balance 嗰个，我都系揾紧。因为譬如可能喺别人眼中，你会觉得哦咁样双拼系最好，但系问题我系表现出嚟嗰一个人咧，内心嗰个矛盾会好大。即系呢个问题谂咗好耐啦，然后而家我就更新咗只 identity 咯，就系我唔再系一个喜欢狂欢嘅人咯。我系谂紧就系头先你讲双拼啦，但其实我系谂紧点样可以令到自己嘅比例变得更加好嘅。呢个系我谂我男仔变男人咧个过渡期嘅时候咧，有阵时真系要去俾自己去。適應下同埋學習下咯，即係呢啲叫做中年危機定係咩咧？我唔知道。哇，有啲位置就係希望自己唔再係一個好狂野嘅小朋友咯，而係一個成熟嘅男性咯。都係啊，特別有時成日上網睇埋嗰啲圖咧，即係佢好興一個強大嘅人有啲咩特質嗰啲咧。咁我咪喺度諗咯，啊，我有冇呢啲特質咧？咁有幾個咧係我一路都做唔到嘅，但係近期又開始慢慢發覺自己做到啦。話人要耐得住寂寞啊，哦，即係你要享受獨處啦。咁又問我自己，我好細個嘅時候，我係一個好远离人群嘅人嚟，所以我系好寂寞嘅。咁但系嗰段时间嘅我系其实冇得拣啊。咁到后屘我有得拣嘅时候，我就变咗一个外向嘅人。咁又到我外向嘅时候，好啦，我得拣啦，我可以拣见人，可以拣唔见人。但系呢个时候我就倾向拣见人。又再过咗一段时间之后咧，我又发现咗我唔见人唔得啦，即系我开始会好怕寂寞啊，即系一定要有人陪我做一样嘢，一定要有人喺我身边。咁又近期我就觉得，喂，但系强大嘅一定系要耐得住寂寞噶。咁我系咪都要尝试做到咧？跟住我就去俾自己试下独处多啲咯。我直头有一段时间系忘记咗，原来人系需要 me time 咯，即系变咗我永远都系 A 点到 B 点 ，B 点到 C 点，中间一定系有人陪填密晒啲时间，系填住咗。跟住有人同我讲，喂，你要试下独处下，跟住我就话，哎，我唔需要呢啲嘢，即系我仲话我系 E 型人咧，即系 MBTI， 咁我就觉得唔需要咯。咁但系原来唔系，原来独处始终系有佢可以带到俾你嘅嘢咯，即系佢始终系会整理到啲嘢。不过另外一样就系，呢个系我唔知系咪大家个定义唔同啊，但系嗰张图咧，佢有话。人要变得强大咧，你要尝试去过到你道德嗰关，过到恐惧嗰关，同埋即系点讲咧，要狠咯，你个人要变得狠啲，系即系唔可以太心软啊。咁但系我又不嬲都系一个好心软嘅人嚟，即系道德对我嚟讲系好紧要。咁但系点样过到呢关咧？系咪一定要过呢关咧？即系呢啲问题我都谂咗好耐。不过可能我哋都扯得唔系呢个话题，但我都觉得我自己系一个好容易心软嘅人嚟嘅，即系道德对我嚟讲唔系真系咁紧要，即系我系会心软到可以放弃道德嗰啲人嚟嘅，所以就系好难改啊，有啲嘢系希望今年我哋就算唔使定目标都好啦，我哋都可以即系成为一个更加出色、更加好嘅人啦，系咯。